大家好啦，今日想分享一個咧，就係關於恒定法師喺上人涅槃嗰日嘅感應嘅故事啦，同埋咧佢當佢自己要往生嘅時候，佢亦都係自知個時至嘅故事啦，都即係好有即係好值得聽嘅。咁咧首先咧就係講恒定法師咧，之前介紹過咧，佢係唯一跟上人嚟到香港嘅弟子啦。咁佢喺佢之前咧，上人仲收到之前講過啦，即係南華寺着魔就第一個跟上人出家嘅弟子就果直師啦。咁然後咧自焚嘅咧就係行雨法師啦，即係成日提嘅順師啦。咁而另外咧，上人有一個咧，亦都係跟佢出家嘅小沙彌，好有成就啊，係開眼。咁後來上人想帶佢嚟香港，但係可惜就帶唔到啦。嗰個就係叫果佐師啦。咁所以第四位就係恒定法師啦，佢係唯一跟上人嚟到香港。咁當佢知道上人喺美國病重嘅時候咧，咁佢每日咧好誠心咁跪喺佛前面咧，就念誦7篇地藏經。咁咧希望咧就佛力加被啦，令到上人能夠長命百歲啦。咁咧就話說啦，喺一個夜晚，佢突然間夢見咗佢師父嘅蓮花形嘅念珠。咁咧呢個念珠咧，其實係佢上人咧從東北咧帶過嚟嘅。咁掛喺空中，但係咧佢見唔到上人嘅身體，咁只係咧見到到處咧都滿布晒嗰啲白布條。咁跟住咧佢就嚇咗一跳，即刻咧就喺夢中驚醒啦。咁即刻咧就跑到佛前咧就跪下啦。咁誠心咁誦地藏經啦。咁希望咧上人能夠早日康復啦。可惜咧佢喺佢誦經嘅時候咧，佢感覺自己眼皮不停咁跳，跟住咧手入嘅念珠突然間斷咗，滿地都灑到係珠。咁佢就知道上人已經走咗啦。咁果然咧喺嗰日咧，佢就聽到上人已經圓寂嘅消息啦。咁所以咧可以想而知，佢哋師徒之間嗰種感應係真係不可思議。而喺上人走嗰日咧，佢基本上唔使人通知佢，佢已經喺夢中知道咗呢樣嘢。咁呢樣咧亦都有講咧，阿定法師喺2003年嘅10月咧就往生嘅。而喺咧佢當時咧，其實咧佢係自己都知道自己會往生啦。喺前3日咧，佢咧就已經話俾一個經常照顧佢嘅去送飯嘅居士聽，唔使再送飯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個居士覺得好奇怪啦，梗係問法師咩原因唔使送飯啦。咁跟住咧，阿定法師就同佢講，因為佢要走啦。咁嗰位居士咧亦都好可愛，佢唔明白要走啦呢句係咩意思。咁就咧就佢以為法師梗係要去旅行或者乜。咁所以咧就同阿定法師講，咁應該食到走嗰日啦，咁樣。咁於是咧就話恒定法師，因為佢唔理解佢咩叫要走，所以咧就只係咧咁叫個居士就話，咁你淨係帶流質食物就好啦。佢唔食飯啦。咁於是咧呢個居士就照辦啦。咁第3日咧就佢如常咁樣送飯嚟啦。咁咧就見到恒定法師咧經自己結霜跏趺，坐喺佛前面就已經往生啦。咁咧亦都係啦，即係荼毗嗰日亦都法相非常莊嚴，所以非常之有修行。